吓 Outlast Two 吓又係 Outlast Two， 喂唔係啩？又係 Outlast Two 啊？I think 佢都玩 Outlast Two， 喂夠啦，好唔好？喂，各位朋友好啊，歡迎收睇遊戲解密啊！咁啊，應該大家都知道啦，最近又爆出呢一個 Outlast 熱潮啊！咁啊，的確 Outlast 2咧個畫面同埋聲效咧都做得比之前嗰集好，但係遊戲性嗰方面咧，其實都比之前差嘅。咁啊，所以咧遊戲咧實際上咧得到嘅評價咧都唔算太過理想啊！咁啊，但係我今次咧當然又唔係評價 Outlast 2嘅遊戲性啦，因為齋講呢個話題咧，其實都可以出一集獨立嘅遊戲解密嘅。嗱，我今次咧就拆解遊戲入面男主角 Blake 回憶情節中隱藏嘅秘密啊！咁啊，相信大家咧睇過無限咁多次咧，都大概理解遊戲裡面嘅故事劇情會係點噶啦。咁啊，大概都係講緊男主角 Blake 同埋佢嘅太太 Lynn 咧，兩個都係記者嚟嘅。咁兩個咧都係為咗查明一個有關一個大肚婆離奇死去嘅案件啊！咁啊，搭直升機咧去到呢個亞利桑那州咧偏遠嘅地區調查。佢哋飛行途中遇到一個奇怪嘅電磁波影響啦，咁啊直升機咧隨之而墜毀喎。咁咧 Blake 咧醒嚟之後咧就發現自己其實已經同 Lynn 咧失散咗啊！基本上之後成個遊戲咧就係圍繞住 Blake 咧喺個村落入面尋找同埋拯救 Lynn 啦。途中咧 Blake 咧就會受到同樣嘅電磁波輻射影響啊，而產生幻覺。咁咧回到自己小時候咧認識一個女同學 Jessica 嘅記憶。咁咧佢就記起咧 Jessica 咧佢面前吊頸嘅畫面啊，咁我非常內疚啦。咁但係當玩家咧慢慢經歷越多呢啲咁嘅記憶嘅時候咧，就會越了解 Jessica 吊頸自殺背後嘅真相並非係咁簡單嘅，而背後仲藏住一個好黑暗同好變態嘅原因添啊！好，今次嘅主題就係 Jessica 嘅死背後藏住啲乜嘢真相呢？首先，遊戲中嘅回憶總共有14個。每一段回憶咧都喺學校度發生嘅。嗱，我就唔會咧逐一講晒所有14段回憶發生咗啲咩事啦。咁如果大家咧想睇呢個完整嘅回憶片段咧，可以 click 翻去影片簡介下面嗰個連結去收睇晒成個鐘頭嘅回憶片段嘅。嗱，我而家淨係列出嗰14個回憶叫咩名啦。第一段回憶叫 The Nightmare， 第二段回憶叫 St. Sybil School， 第三段回憶就係叫 Jessica's Death， 第四段回憶就係叫 Inner Demon 啊。第五段就係叫 St. Sybil Administration 啦，第六段就係 A Call for Help， 第七段就係 School Roof， 第八段就係叫 The Raining Blood， 第九段咧就係 Computer Lab， 第十段咧就係叫 The Library 啦，第11段咧就係 Murder Before Suicide 啊，第12段就係叫 Father Lautermilch， 第13段因為冇官方名啊，我就叫佢 The Talk， 第14段就係 The Ending Scene。咁啊，以上就係所有遊戲裏面咧嘅回憶片段啦。其實經歷晒所有嘅回憶情節之後咧，大部分嘅玩家都唔知發生咗啲咩事嘅。咁啊，有人認為 Jessica 係自殺啦，亦都有人認為咧係 Father Lautermilch 咧推 Jessica 落樓而令佢被殺害嘅。咁啊，事實又係點嘅樣嘅咧？咁等我講出我嘅睇法先。咁之後我就會用啲例子咧同埋啲證據咧去證明我嘅論點噶啦。嗱，我哋會稱呼我嘅 theory 咧叫做反向時間論啊，好鬼死高級。咁啊，所謂反向時間論咧，我意思係嗰14段嘅回憶入面咧，之所以咁難明，其實我哋要反方向咁樣經歷嘅。咁如果大家由第14段嘅 The Ending Scene 開始睇，再睇第13段，再睇第12段，如此類推，反方向咁樣睇晒所有嘅片段，其實整件事咧會順暢同埋清楚得多。嗱，整件事情咧開始喺 Jessica 同埋 Blake 留喺學校裏面玩捉迷藏，咁佢走到廚房入面嘅儲物室談心啦，咁玩到好夜咧先至決定離開學校。咁邊個會預計到原來 Father Lautermilch 咧仲喺學校音樂室入面咧？咁牧師咧就阻攔咗佢兩個人，問佢哋點解仲留喺學校入面啊？咁 Blake 咧就講大話啦，話哎呀我哋咧仲喺學校入面咧寫緊日記啊，因為即係當牧師傻嘅咩？咁啊，個牧師啊命令嗰兩個人咧就入音樂室入面質問佢哋啦。咁佢又問 Jessica 可唔可以同佢祈禱啊？其實佢都係想咧為整件事好嘅啫咁樣。咁佢雙手咧就摸下 Jessica 塊面啊，表現到好猥瑣啊。咁啊 Lautermilch 就叫 Blake 離開啦。咁 Jessica 咧就強行咧叫 Blake 留低陪佢，好似之前咧已經同 Lautermilch 咧有一啲歷史。咁啊要我猜測咧，其實嗰個牧師之前可能已經咧唔止一次咧侵犯過佢。咁啊，我之後會再解釋噶啦。
咁呢個牧師咧就夾硬將 Blake 咧推出門外面，然之後閂門。咁 Blake 咧只好離開學校啦。直至佢行到正門嘅時候咧，佢聽到 Jessica 嘅大叫啊！咁 Blake 咧就立即向住音樂室跑，睇下發生咩事先啦。佢喺遠處見到 Jessica 逃緊走，而牧師喺後面追捕緊佢。咁 Blake 喺後面追住佢哋啦，直至佢追到喺後樓梯嘅時候 ，Lottermilch 唔小心將 Jessica 咧推落樓梯。咁 Blake 咧就見到 Jessica 斷咗頸，受咗重傷。咁牧師咧就知道 Blake 睇晒成件事情啦，咁啊追上 Blake。Blake 咧即時就回頭逃跑啊！而呢一幕就係第11段回憶嘅開始。到呢一刻，大家應該都知道，一直追住主角嘅多手怪物，實際上係 Father Lottermilch 嚟㗎。如果大家唔信嘅話咧，你可以睇下佢同多手怪嘅樣。兩個人咧塊面嘅右上角都一塊好大塊嘅紅色嘅疤㗎。好，講翻正題先。咁 Blake 咧之後就匿埋咗喺男廁入面啦。Lottermilch 咧就唱住歌咧就說服 Blake 出嚟。咁 Blake 咧就乘機咧就跑出廁所，走到去上層嘅課室入面。咁由於嗰個課室咧就被反鎖咗啊，咁佢只能咧從窗外面逃生啊，亦即係第10段回憶嘅開始。Blake 喺窗外面爬到另一間課室度，咁啊逃跑到圖書館啦。咁佢就喺書櫃後面咧穿到去圖書館後面嘅電腦室。嗰一刻就係第9段回憶嘅開始。入到去電腦室，Blake 就上翻去之前同 Jessica 玩即時通訊，又記起 Jessica 上網睇傾心事嘅留言板。喺嗰啲留言板嘅對話面呢，其實我哋得知 Jessica 背後咧受到家庭暴力影響。如果我冇推測錯，佢應該曾經多次被父親暴力對待過，所以先至會上呢啲網求助嘅啫。好，講翻正題。咁 Blake 離開電腦室之後呢，佢喺游泳池上面嘅走廊逃走啦。咁 Father Lottermilch 咧，竟然將 Blake 咧推入去水池入面啊！咁啊，即係第8段回憶嘅開始。咁好彩啦 ，Blake 咧就冇受傷。咁但係咧，牧師咧依然冇放棄，繼續追住佢。佢就搏命喺水池入面游翻上嚟啦。咁啊，繼續逃跑。咁結果咧，佢就爬上去學校嘅頂樓嗰度啊，即係第7段回憶嘅開始。佢喺頂樓上面咧揾路落去呢個休息區啦，又喺地下室嘅隧道去到呢個飯堂入面。咁呢個時候呢，呢個回憶完咗喺 Jessica 吊頸，佢不斷大叫一個情景嗰度啊。咁我估計呢一幕呢，其實暗示 Father Lottermilch 咧，其實係將受重傷嘅 Jessica 上吊，令事件咧扮演成一個好似自殺案咁樣。而 Jessica 嘅大叫呢，係佢不斷掙扎，係佢根本冇諗過自殺嘅一個證據嚟嘅。嗱，去到第6段回憶嘅開始啦。咁 Blake 咧喺飯堂嗰度呢，逃到去一個教師室嗰度。咁咧就想打電話求救啦，咁點知呢？線嘅另一邊呢，竟然係 Father Lottermilch 嚟噶。咁嗰個牧師知道 Blake 嘅位置之後呢，就向呢個教師室嗰度揾阿 Blake 啦。咁 Blake 咧就決定匿埋喺一個學生嘅儲物櫃入面啦。咁啊，即係第5段回憶嘅開始啦。Blake 見到牧師冇追上嚟，就決定去另一間教師室嗰度尋助。嗱，其中一間教師室入面呢，咁啊開住咗一個有關 Jessica 去旅行嘅一個電郵。嗱，我哋可以喺電郵入面咧睇到 Father Lottermilch 咧建議 Jessica 唔好去參觀啦，咁啊一定要佢留喺學校圖書館入面。咁啊，如無意外咧，應該係佢想揾機會同 Jessica 單獨2個人，咁啊揾機會侵犯佢。而郵件入面咧亦都可以睇到 Jessica 嘅父親咧嘅脾性係好差嘅，咁啊暗示咗佢喺屋企入面咧經常咧都會俾父親去傷害。喺睇完呢個電郵之後咧，就繼續揾出路啦。咁直至佢眼前咧，見到一個封閉咗嘅一個門，佢就喺門上面嗰個窿度爬到另外一邊啦。咁即係第4段回憶嘅開始。嗱，大家可以留意下咧，由呢一段回憶開始，其實嗰隻多手怪物咧，長時間都冇再追逐呢個 Blake 噶啦。我相信呢一個即係代表 Father Lottermilch 喺現實面就係趁呢個空檔嘅時間，將 Jessica 咧吊上天花板，製造呢個自殺嘅騙局出嚟。咁啊，翻故事先 ，Blake 咧就花咗好多時間去揾出路啦。直到唯一嘅出路就係一間教師室上面嘅天花板，咁 Blake 咧就爬上呢個天花板裏面嘅冷氣機槽。突然呢 Father Lottermilch 就拉住 Blake 隻腳唔肯放啊，咁 Blake 咧就大力掙扎，好彩都逃咗出去。但係意外咁樣呢，佢連冷氣機槽咧跌到去另一間嘅課室入面，即係第3段回憶嘅開始啦。佢咧就走出課室，經過 Jessica 咧嘅儲物櫃。嗱，其實呢個儲物櫃係一個好重要線索嚟嘅，我之後會再解釋噶啦。佢拉響嗰個音樂盒之後呢，就行到去音樂室出邊嘅長走廊，就喺呢一度，佢見到 Jessica 吊頸嗰個情景，但係佢內心知道呢一個唔係自殺嚟嘅，係 Father Lottermilch 將 Jessica 吊上去嘅啫。
佢行到 Jessica 身邊，將佢嘅身體抱落嚟，然而帶住一個已死嘅 Jessica 進入音樂室，即係第二段回憶嘅開始。Blake 入到音樂室入面呢，佢見到黑板上面寫住一啲字，原來係 Jessica 寫落嚟嘅遺言嚟噶。黑板上面嘅內容暗示咗 Jessica 係中意 Blake 嘅，佢亦都希望 Blake 一樣咁中意佢。但係佢覺得永遠遇到困難嘅時候呢， Blake 都係唔理會或者唔及時幫到佢，佢忍唔住咁大壓力先至會自殺嘅啫。Blake 咧睇咗呢番話之後，其實感覺好混亂，因為佢都唔知道 Jessica 嘅死係咪真係全部因為佢所致。佢已經開始分唔清楚究竟係佢害死 Jessica 定係 Father Lawton 害死佢。She hanged herself before I could stop her. Or she didn't. No. Wait, not her. He. Fuck. 咁但係點都好啦，佢抱住 Jessica 去到正門嗰度，走出學校外面。咁嗰陣時咧，出邊落咗好大雪。咁佢只係想盡快揾到大人嘅幫助，但係佢內心不斷咁思考緊整件事件嘅因由，同時亦都感到好內疚，好想逃避責任。就好似遊戲最後一章佢救出 Lynn 時候所講嘅說話。We're out. I got Jessica out. It was cold, but the snow had just started. We'll find a grown-up and we'll tell them what happened. We'll be okay. It's not my fault. 以上就係整個故事啦。咁雖然聽落去好合理啦，但係我知道一定會有觀眾呢依然都對我呢個睇法呢有質疑。咁所以呢，我嚟緊呢就會舉出一啲證據去支持我嘅講法。第一，反向時間論呢可能只係巧合嚟嘅啫。咁回憶情節其實唔可以隨機嘅咩？其實呢個理論呢，喺整個 Outlast 2嚟講呢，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除咗喺回憶情節入面應用到之外呢，喺呢個遊戲嘅預告片呢，其實都同樣到用到呢個表達方式嘅。俾大家睇一睇個當時嘅預告啦。應該咧就冇人會明白咧片中嘅人物係講緊啲乜嘢噶啦。但係當我將個影片咧反方向咁播放嘅話咧，你就會聽到。呢一個例子咧就係 Blake 咧喺回憶裏面拍出嚟嘅影片。大家應該都知道 Blake 喺回憶情節入面呢，有時候佢可以用佢嘅攝錄機咧拍低一啲畫面嘅。咁出嚟嘅影片呢，其實只會有啲雜訊啦，同埋一啲怪聲。而呢一類型嘅影片呢，總共會有9段嘅。咁等我播放其中一段俾大家聽下啦。There's no picture, just noise, but I saw it. I know I saw it.大家聽到啊嘛？同樣我哋咧用倒轉嘅方法去播放啦，咁整段錄音咧就會變成有意思啦。係講一講題外話，你哋有冇知道咧？影片入面咧閃出嗰個 logo 咧，其實係 Murkoff Corporation 嘅 logo 嚟㗎。咁 Murkoff Corporation 咧，其實即係第一集 Outlast 入面咧，用精神病人進行一啲不道德實驗嘅幕後主腦嚟噶。有機會嘅話呢，我再講第一集同埋第二集有啲咩關聯啦。假如大家呢依然都唔信我講嘅嘢嘅話呢，咁以下嘅證據應該唔會俾人否定啦啩。我話嘥好多時間啊，重新玩過晒所有嘅回憶情節啦。咁我特登去做一件事嘅，就係分別咁拍低回憶入面嘅時鐘啊。因為如果呢我嘅理論係正確嘅話呢，回憶情節入面嘅時間應該由開始到最後一段回憶嘅話呢，都係倒序咁排列噶。咁以下就係我嘅成果啦。果然所有回憶情節裏面嘅時間呢，都我想象中倒序咁排列。咁但係有樣嘢好得意就係第一段回憶呢，係比第二段回憶嘅時差呢就好大嘅。其中一個可能性呢，就係因為第一段回憶咧發生嘅事呢，其實即係事件之後嘅第二日嚟嘅。好，第二點。點解我會咁肯定牧師係將 Jessica 上吊呢？呢一點咧可以從 Blake 攝影裏面嘅影片 The Hanged Man 推斷到嘅。Wait, not her. He. Fuck. 不過其實最重要嘅線索就係啱啱我所講嗰9段錄音啦。如果我哋將全部嘅錄音調轉播放晒嘅話呢，我哋會得到以下嘅說話內容嘅。以上錄音呢，其實就係 Father Lawton 殺死 Jessica 之後祈禱嘅內容嚟嘅。
佢有一句好關鍵嘅，就係最後一段錄音。You killed her. And I never told a soul. I kept your secret. Our secret. Thank you. Thank you. You never told a soul. You let the smallest sorrow of her suicide wash over the unacceptable tragedy of her murder. 意思即係話 Father Lawton 將 Jessica 吊頸自殺嘅情景，用嚟隱藏 Jessica 被人殺害嘅真相。好，去第三點啦。如果呢一個真係謀殺案，音樂室入面 Jessica 嘅遺言又係咩嚟嘅呢？嗱，我嘅解釋呢，就係黑板上面嘅字呢，其實都係 Father Lawton 所寫嘅，而唔係 Jessica 寫。實不相瞞啦，呢一個係我整個過程裏面最難證明嘅一樣嘢嚟嘅。但係經過多次同埋長時間嘅搜索呢，我終於揾到證據啦。喺第三段嘅回憶入面呢，我講過 Jessica 嘅儲物櫃裏面有一個好重要嘅線索。原因就係儲物櫃入面呢，右手邊有 Jessica 同埋 Lynn 傳字條嘅一啲內容。嗱，重點唔係內容，重點就係我哋可以用呢一張字條同埋黑板上面嘅字體作比較。嗱，我哋可以睇到呢，大街 I、細街 H、細街 I、細街 T、細街 G 等等啦，都有唔同嘅。明顯呢，就唔係同一個人寫嘅。咁啊，除非 Jessica 咁啊開玩笑啦、玩嘢啦，咁啊唔想其他人知道係邊一個人喺黑板上面寫字啦。咁但係如果呢個真係事實嘅話呢，咁佢點解要簽寫個大名上去呢？係咪？但係最後呢，黑板上面令我最覺得奇怪嘅字母呢，大家知唔知係邊一個？就係嗰個細階 D 嘅寫法。我相信普遍大家咧都唔會咁樣寫細階 D 啦。咁啊，如果你細個嘅時候屋企人係咁樣教你寫嘅話呢，咁啊同我講啦，我想了解一下啦嚇。咁我記得第一次咁樣寫 D 嘅時候呢，其實係我以前細個讀書讀呢個 partial derivative 嘅時候。咁如果大家唔知係乜嘢嘅話呢，其實即係簡單講，即係我嗰陣時學微積分嘅時候用啦。咁啊，即係嗰陣時即係微積分即係數學啦嚇。咁究竟係邊一個先係會用呢一種高中先至會有可能寫得出嚟嘅字樣呢？咁喺間學校入面呢，其實只係得兩種可能性嘅人嘅啫。一係就數學老師，一係就對數學好有興趣嘅人。冇錯，就係 Father Lawton 冇錯。The gift of music and mathematics and love. Those fleeting moments with the tender sounds in which music and math become the same thing. 嗱，咁樣咧，我哋就可以肯定 Jessica 就係由佢殺害噶啦。嗱，去到今集嘅尾聲呢，其實我又想講一講我對今次呢個遊戲結局嗰個睇法嘅。咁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呢，其實結局有兩個嘅。咁喺第14段回憶入面呢，當 Jessica 拉 Blake 入去廚房入面嗰個雜物房嘅時候呢，嗰兩個結局嘅 Jessica 係有唔同噶。嗱，所謂壞結局呢，就有吊頸痕嘅 Jessica 啦，好嘅結局就係冇吊頸痕嘅 Jessica。咁而觸發呢兩種結局呢嘅方法呢，係由玩家身處喺第12段回憶嘅時候嘅行為作出決定啊。咁當 Blake 咧同 Jessica 分開之後 ，Blake 行到學校正門，咁 Jessica 嗰陣時就大叫啦。喺呢一個時刻呢，如果玩家決定即時回頭嘅話呢，就會得到好嘅結局。咁相反呢，如果玩家繼續前進或者嘥好多時間先至翻去呢個音樂室嘅話呢，就會得到呢個壞嘅結局。之所以有呢兩個結局呢，我認為係 Blake 決定繼續走去正門，猶豫咗一陣先至翻轉頭救呢個 Jessica 呢，對佢嚟講就係當時嘅友誼令到佢救唔切 Jessica 而感到內疚。佢嘅吊頸痕就係代表住 Blake 認為 Jessica 真係因為佢遲嚟救佢而自殺。相反，好嘅結局呢， Blake 就係即時回頭救佢啦。咁即係代表佢已經盡力拯救 Jessica 啦。而佢亦都相信 Jessica 明白到當時呢，佢哋只係小朋友嚟嘅啫。而 Blake 咧係好努力咁樣跑啦已經。咁整件事其實都唔係 Blake 嘅錯，就好似 Blake 所講嘅一樣。The priest dies. You didn't have to do anything. You were a child. Nobody could expect anything of you. None of this is my fault. 最重要嘅就係 Blake 最後原諒咗自己，接受咗事件嘅真相。好多謝收睇今次嘅遊戲解密啊！咁呢就由於今次呢個遊戲解密我整咗成20零分鐘啦，其實我整咗差唔多2-3個星期嘅。咁所以你見到我啲片呢，一直都冇出過，淨係最近係咯，淨係整呢段咁嘅嘢。咁所以呢，即係 anyway 啦，即係其實個重點係想大家即係支持下啦 ，like 啦，俾個 like 我哋好簡單就係分享啦。如果真係好中意呢一個咁親嘅手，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呢個系列嘅話，就希望下面留個言啦，打個 support 啦，或者俾大家即係或者大家俾意見啦。即係對於今次一個 Jessica 嘅死嗰個真相有啲咩意見，都喺下面留言溝通，即係
交流下啦，最好就嚟緊咧，我會開個 live 嘅。嚟緊應該就嚟緊星期日啦，21號啊，21號我夜晚10點鐘啦，咁啊就會開一個 live 啦，咁啊同大家會傾下今次一個遊戲解密嘅一啲細緻位啊，咁就到時候我會 live 一啲我喺個遊戲解密入面冇證明到嘅嘢啦，可能到時候會有啲咩新發現，就有助下次嘅遊戲解密出片啦。咁咧就係啦，結論就係俾個 like 我哋啦。如果大家真係好中意支持我哋嘅，都可以考慮下面 donation 嗰度 support 我哋，資助我哋啦。咁就去咁多先，多謝大家收睇今次遊戲解密，下次再見啦。